翻嚟節目時間，雖然啊，你好似好苦惱咁喎，你睇下啲咩呢？冇啊，因為屋企人咧揸咗好多年嗰部電單車壞壞地，咁最近諗住幫佢換部車咁咯，有冇咩推介呢？我就知道環保局咧就推出咗資助計劃，鼓勵車主淘汰老舊電單車，轉用電動電單車嘅喎，你可以去了解下。我知道啦，油車同埋電車啦，喺車速、駕駛體驗等方面都有啲唔同嘅喎，咁唔知道啦，會唔會唔習慣嘅呢？不如我哋一齊聽下用家同埋專家咩意見。劉先生係一名電器維修員，工作關係每日都要揸住部電單車穿梭本澳大小街道去做嘢。7個幾月前，佢透過申請環保局嘅淘汰老舊摩托車並置換新電動摩托車資助計劃，決定從油車轉用電車。劉先生就話睇中佢環保嘅特性，幫助節能減碳之餘，每個月嘅荷包都慳唔少，認為好啱數。因為我嘅職業咧都係每一日咧都要跑好多個地方，咁油車咧我每一次加油咧都要去到90幾蚊，但係都係跑4天。咁我而家一日先至係，如果假如喺屋企充電，一日都係2、3蚊，即係佢嘅1/10咯。電動電單車唔似一般油車使用引擎，而係利用摩打以電力驅動部車。劉先生話：從油車轉用電車，無論係喺車速、續航力、駕駛體驗都有啲唔同，需要時間適應。唯一咧係個動力咧，就係起步個動力嚟講咧，就比油車咧就爭少少。但係佢嘅好處咧就個慣性非常之好。如果喺市區嚟講咧，佢仲有一個好處就係話咧，佢唔會超速，佢可以設定咗時速45公里。基本上嚟講咧，你揸咗電車之後咧，嗰個既環保又慳錢。目前嚟講嚇，咁個電池方面佢襟唔襟咧，暫時就未知啦。你只係用咗1年都未夠。環境保護局喺2年前開始推出淘汰老舊摩托車並置換新電動摩托車資助計劃。資助計劃嚟到而家第2階段，擴大咗資助範圍，希望鼓勵更多嘅車主淘汰較高污染嘅老舊電單車，改善空氣質素同埋保障居民健康，進一步推廣電動電單車嘅使用，落實雙碳目標。第一階段嗰個資助計劃咧，我哋一共就收到1822宗嘅申請嘅。咁而喺第2階段咧，咁直到去今年嘅2月咧，我哋就收到1045宗嘅申請嘅。咁我哋就睇翻資助計劃推出咧，除咗可以淘汰到一定數量嘅老舊電單車之外啦，咁我哋都睇翻啲數字咧，亦都見到市民喺買電單車嘅時候，去選擇電動電單車嗰個比例咧，係由資助計劃推出之前嘅2% 咧，就提升到26%嘅。但係並唔係所有轉用電動電單車嘅人都適應。同樣申請汰換新車計劃嘅周先生，最終就因為充電問題，放棄駕駛電動電單車。因為我哋有時都會送啲物件去俾啲客戶啦，咁所以有時除咗載貨之外咧，有個重量嘅問題。咁其實對我嚟講，所謂嘅不便咧，都係一個電源上嘅不足啦。咁有時我哋都會衡量翻如果我冇電油，我去油站入油好快。咁但係如果我冇電咧，喺中午嘅時候冇電咧，未必支持到我去到夜晚嘅工作咯。有團體指唔同牌子嘅電動電單車充電機都唔太一樣，但就可以共用13A 嘅充電插去充電。佢話有啲電動電單車可以將個電池攞出嚟帶到其他地方充電，但有啲電動電單車嘅電池就固定喺架車度，只能夠揾停車場充電。佢建議本澳參考鄰近地區，例如係台灣地區嘅電動電單車，能夠去到便利店等地方去換電，就好似入油咁，完善本澳換電或者係充電配套。其實換電站係最終嘅終極嘅設計嚟嘅。因為一去到嘅時候咧，你只要打開你嘅手機嘅 Apps 啦，對住嗰個充電換電櫃啦，輸入佢個信息，打開個櫃，將你嚿電池擺入去，閂翻埋，佢 detect 到之後咧，就俾翻一嚿新嘅機，其實就好似我哋手機嘅奶媽一樣。咁呢個使用方式就快啦，但大家都唔會有一個阻礙時間啦，仲有個安全度會高好多。應該係用換電櫃，好似台灣咁，台灣嘅高功率就係咁啦，全邊度都有換去換電搞掂。咁但係澳門咧，暫時嚟講都未能夠普及。如果佢普及，我相信會對使用電動車嘅人就方便好多。
環境保護局話，特區政府將會持續監察同評估本澳電動電單車嘅增長情況，並同相關嘅團體同部門保持密切溝通，按照實際情況同需要增加充電位或者係換電櫃，進一步推廣本澳使用電動電單車。特區政府咧就已經喺49個公共停車場入邊咧就提供咗600個嘅電單車充電位嘅，咁其中有590個咧就已經係投入咗使用㗎啦。咁同時亦都喺7個公共停車場入邊咧都有放置咗一啲嘅換電櫃嘅。咁特區政府咧都會持續咁檢討翻呢個電動車嘅增長情況啦，咁同埋都聽翻業界嘅意見啦，咁就會適時咧就會喺啲停車場度增加翻一啲嘅電動車嘅充換電嘅配套設施嘅。有團體話，普遍嚟講，車主如果要完成成個計劃，真正攞到資助，大約需要1個月。咁團體就建議可以簡化行政程序，加快審批，增加車主轉用電動電單車嘅誘因。現時咧都仲有好多個手續要做，包括你有架舊車咧就要填好多個表格啦，喺環保局啦。填完之後咧，仲要將有關嘅文件咧送去有關嘅部門啦。而家最煩惱嘅就係反而係一個申請到之後咧，如果一架車我哋要查個車主有冇一個叫欠稅嘅冇欠稅記錄證明書，咁啊通常財政局咧呢個嘅日期咧都要10日8日嘅。咁啊其他嘅部門啊，包括環保局啊、回收嘅舊嘅車輛啊，再到交通事務局再出嘅車咧，但係我相信各個部門咧，佢係可以將個手續簡化啲，將佢個流程咧係盡量縮短。咁特區政府咧都會按照翻澳門電動車推廣計劃嘅，咁裡面都會透過一啲嘅唔同嘅措施啦，多方面咁推動翻電動車嘅普及。咁當中咧亦都包括會去研究翻係咪會延續翻一啲嘅相關嘅鼓勵措施啦，同埋亦都會檢討優化翻而家一啲嘅電動車嘅引入嘅手續嘅。李仲森相信，隨住電動電單車嘅普及，廢舊電池嘅數量亦都會隨之增加。佢關注電動電單車電池喺退役之後嘅處理問題，希望政府可以釋出明確嘅訊息。因為而家最頭痛就係電池有問題，點呢？只係得淘汰，同埋係要使用一啲費用去叫人哋拎走。咁如果你深合區嗰度能夠係俾翻啲國家嘅呢啲咁嘅單位嘅，係可以喺度做翻個回收或者維修，咁呢就會好好多啦。環保局話：呢啲廢舊電池從拆解、放電、密封等，都會嚴格按照巴塞爾公約嘅程序作資源化處理。電動車嘅供應商咧，一般咧都會去回收翻佢哋嘅電動車嘅嗰個，即係佢哋個品牌嗰個電動車嘅電池嘅。咁而環保局都有一個電子及電器設備嘅回收計劃嘅。咁喺呢個回收計劃入邊咧，都包括係會回收翻電動車嘅電池啦。咁會由承判公司啦去做一啲嘅基本嘅預處理啊，包括去拆解啊、放電啊、密封等等嘅一啲嘅工作嘅。咁之後咧都會嚴格按照翻呢個巴塞爾公約嘅一啲嘅程序啦，咁就會允許一啲嘅合作區域咧做一啲資源化嘅處理嘅。希望大家都為環保出一分力，一齊落實節能減碳。今集節目時間夠啦，再會。